好啊，歡迎嚟到神復盤嘅時間啊！咁嚟個溫馨提示先啦，以後所有嘅內容都係艾文嘅財產啦，未經許可之前不得將文件印刷、複印、複製、分發、傳送、上傳、下載、儲存、向公眾展示、變更或更改等等用途。版權所有侵權必究。你尊重知識，知識尊重你啊。OK，咁我哋今次係26年嘅第一條有關於技術探討啦、交易探討啦、陰陽燭古仔啦，點樣閱讀啦嘅一條純技術嘅一個片段。今次嘅影片咧，今次嘅教學咧，我想同之前咧有少少嘅唔一樣嘅。之前嚟講咧，好多時咧我都係一種咧呈現嗰個 trading schedule。咁事實上我都係咁樣，直對我嚟講咧都係比較輕鬆啲嘅，即係我只不過係將過去嗰3個禮拜、1個月啊，就呢個拍片嘅時候，即刻睇下自己做過啲咩 trade，跟住將當時做 trade 嘅一啲嘅觀察啊，一啲嘅點樣觸發啊，點樣管理啊嗰啲嘢咧，同大家分享咧就 OK。咁呢個咧有好嘅好處嘅，第一就係可以真切地去呈現到個 trading schedule 俾大家睇啦，即係你真係會見得到，喂我係啄住禮拜2、3嘅高低位，跟住去預估禮拜2、3出高低，禮拜4做順勢，有段 momentum 咯喎，歐盤時間、美盤時間咁樣，係一個好似流程啊，好似套路咁樣咧呈現喺大家面前。一來就係你見得到個運作真係咁樣去運行啦，二來就係喺個不斷地實踐嘅呢個過程入邊咧，你見得到嗰個流程越嚟越熟習啦，越嚟越熟練啦，等啲 momentum 啦，等緊歐美盤啦，等緊禮拜2、3啦，等等呢啲嘢咧，可以對於成個做 trade 嘅套路咧有一個了解以及對於成件事嘅信任度啊，嗰個信心咧可以慢慢提高因為你見到真係咁樣運作啊嘛。你見到成件事係跟個 real time 啊、如實啊咁樣運作甚至乎有段時間我喺 Discord 入邊會同大家一齊去講嘅，留意邊啲資產啊咁樣。咁你會見到講完跟住之後好多 action 咧都係圍繞住翻嗰啲資產，因為其實真實個呈現嘅流程係點樣咧？係我留意到 ，OK， 咁以前就齋留意到我自己留意 set 得擺啦，而家就留意到話俾你知，將個資產講俾你聽。跟住，但係我唔講任何嘢嘅，俾你自己去睇。跟住你發覺，之後其實我都係睇緊同一樣嘢啫嘛。即係我話俾你知，我而家嘅眼球喺邊度啦，我嘅視點喺邊度啦，我睇緊呢啲嘢。跟住之後就有相對嘅動作啦，有啲嘅 trade 做到啦，咁賺錢啊、輸錢啊、管理啊嗰啲嘢再去分享。OK，咁一路都係用呢個形式嘅。我成日都依家嘅我明白到啦，好多時咧每一個人咧都會有唔同嘅觸發點啊。OK，即係喺呢一個教學學習上邊咧。好多時真係因材施教啊嘛，咁但係而家咧係始終係一個影片咁樣線上嘅模式咧，我唔係面對面對住你，如果有緣感受過面對面嘅嗰種所謂嘅點撥指導點撥呢一種咧，就係最直接嘅，一定係最直接嘅，佢係睇住你個情況點樣而係去幫你調整啊嘛，咁呢個係始終係。暫時嚟講咧，嗰個成本、空間、時間緣分等等嚟講咧，就唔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到呢樣嘢。咁喺26、27年我都想去觸發呢啲嘅機會多少少嘅，我之前都提過啦，係咪？由之前嘅量，我認為開始慢慢收翻入嚟，我覺得係做質多少少啦。而家我都唔再係一個要量多人咁樣嘅情況，我寧願係精嘅質素嘅精英嘅呢一種形式。咁亦都係啱嘅。根據土壤嘅發展入邊，開始有實力嘅人都開始出現啦，有翻相對應嘅時間歷練都開始出現啊嘛。咁係時候我哋要精益求精咧，行高少少。咁要行嗰個精髓上高啲嗰個位咧，好多時真係透過直接面對面嘅一啲嘅點撥其實就係睇下你幫你調整、幫你做修正呢啲就係做呢啲點撥嘅動作嚟㗎嘛。呢啲反而係更加緊要嘅，因為好多時咧呢啲咧係配合你個心性嘅，跟你嘅性格跟你嘅節奏跟你你嘅個性、你嘅人資金好多因素，每個人都係獨立㗎嘛。咁只不過我喺呢一條路入邊，trading 呢條路，能夠見嘅場景同埋時間唔同嘅階段我亦都經歷過同埋太多咁我個經驗可以令到容易啲去做到呢種咁樣嘅點撥。OK，咁但係呢啲係後話呢啲就只能夠等待一個時機。咁我26年嘅我希望啦都係。喺26年嘅中尾嘅時間啦，真係有啲實體嘅地方啦，有啲實體嘅 centre 啦，可能佢咁樣真係做到。而我一做又唔係想求其揾個場咁樣，跟住有間房咁樣，我唔係想做呢啲形式嘅，嗰啲做我就覺得不如唔好做啦。要做就做得好好睇，一件事嚟嘅咁樣。咁嗰啲就後話啦，嗰啲就真係睇緣分，睇下觸唔觸發到。我哋翻去呢條片先。咁所以本身想講咧就係呢個，我開始真係觀察得到每個人嘅學習嘅方式。佢哋都一定有唔同好正常，亦都因為唔同嘅時間你當時嘅
即係我當個武功嗰個值咁樣係100係最高，咁你唔同階段需要唔同嘅嘢去觸發你，唔同嘅嘢去刺激嗰一下，令到你可以去 another level，即係你會升咗一格咁樣。每個人嗰個觸發點都一定係有唔一樣嘅，OK？咁所以我耐不耐都會想轉下一啲嘅方向啊，轉一轉啲切入點啊，咁樣令到唔同嘅人都可以去包覆到，而又唔會相衝嘅，因為成件事根本都係同一件事嚟。OK， 之前就不斷按時間按 trading schedule 咁去呈現。今次咧我就想或者嚟緊一兩次咧，我想以一種咧去點出呢一種 play 你認唔認得嚇？如果你知道你觸發嘅時候喺呢種 play 嘅時候咧，其實你知有好多嘢嘅發生啦，即係你之後嘅順應咧都係會嚟得實在得多。OK， 即係一開始點解我會開始有呢一個想法咧？就係之前嘅嗰條套路嘅片咧，就係呢條。呢條其實即係可能唔係每一個你都知道，其實呢條片係好大嘅迴響啦，所謂或者叫做幫到好多人啊咁嘅意思啦。即係好多人一有呢一種套路嘅方式咧，佢哋對於自己喺嗰個外匯黃金嘅直盤對嘅嗰種打法嚟講咧，佢會實淨好多，同埋開始有盈利嘅情況。咁配合埋恒指嘅做法咧，長短都開始就揸得實啊！真係開始變到把長刀出嚟，然後配合埋自己嘅短刀咧，兩者係運行。我好清楚成個狀況嘅，長短刀永遠都係一個相輔相成嚟嘅。當你長刀開始穩嘅時候，你短刀都會幫到手。你短刀恒指好穩陣啊，覺得每日 ATM 咁撳嘅時候咧，你長刀都會打得穩定啲，你個視點都會好啲嘅。但係任何一把如果係你又要攞上手，即係一係你就淨係短刀，一係你就係長刀，咁都唔會話相衝得太緊要喎。但係如果你把短刀又揸唔實，長刀你係變一把出嚟，跟住兩把都揸得唔好咧，兩把就互相打嚟打去咧，都係會唔舒服嘅。即係你短刀嘅表現，恒指嘅表現又會影響到你之後嘅分析。跟住你直盤分析嗰啲嘢做得差，又影響到你恒指又好似急於追數，佢就會變成一個雙衝。但係佢個本質並唔係雙衝㗎嘛，佢個本質係你究竟能唔能夠可以所謂駕馭到靈活咁樣用到，而最平衡嘅狀態，你相信嗰個節奏就真係你兩樣都可以去駕馭，然後你選擇性嘅。呢個係我咁多種唔同嘅 trading style 後，我認為到而家我都冇喐過。咁成日都講啦，係咪？即係我唔係傻㗎嘛，有咁多種嘅炒法我都玩過啦，即係你噏得出嘅，基本上我都能夠炒過嗰啲方式。我最後係即係我認為每一個方法都一定有嗰個方法賺錢嘅可能性嘅，唔會話冇嘅，係針對你玩唔玩得到嘅啫。咁而家嘅我都咁講，你任何一個套路擺喺我面前，跟住根本離唔開嘅，永遠都係究竟而家個局係咩方向？跟住你喺邊個點位入邊想去做嘢，然後嗰個點位觸發到某啲嘅 momentum 或者信號或者一啲嘢嚟啟動你就出手啦。根本所有嘅 trading method 都係離唔開呢個套路嘅。OK，咁當你睇通咗呢個最本質最簡易嘅焦點嘅時候，其實你一呈現一轉換一學一模仿，根本係易如反掌嘅事嚟嘅。即係喺我嘅觀點係咁樣啦。咁而呢一個上次呢個講套路嘅片咧，其實就係一個好似割裂形式。你要先問自己，其實喺開局度問咗咧，你就好難錯。睇日線圖4小時圖觸發係咪？問自己呢3個問題，究竟你係邊3個 scenario？ 你係洗咗倉順應潛在 EB， 你係原生動能已經出咗破慣性，你等緊回調點，定係你而家生咗喺一個具意義嘅禁區，你估佢係一個頂底，所以佢會彈。咁你喺彈嘅時候，你就估動能再作觸發，然後我哋轉中局1小時30分鐘揾啲觸發點。其實你揾嘅就係揾一啲關鍵嘅突破啊，一啲嘅被收復嘅嘢啊。轉換啊嘅呢啲咁嘅嘢嚇，巨圖洗倉啊、禁區啊、巨圖突破啊，判斷有啲 momentum 嘅動能啊，跟動能去行啊，有冇啲相對應嘅共鳴嘅，即係前頂加禁區加618之類嘅嘢啊 ，OK， 跟住否定個位嘅 swing high low 喺邊度啊，或者係嗰個否定你嘅嗰個禁區喺邊度啊？呢啲咁嘅東西啊，跟住之後管理我就係覺得真係冇乜嘢嘅。管理其實當你 head 住嘅時候，你都係推啫嘛，有咩好做啫？你都係喺度推下，減啲倉啊。到位嘅時候，你知道到啲位要收啲錢啊，唔好真係存住咁樣坐啊，因為你唔平衡㗎呢件事咁走落去。OK，咁等等嘅嘢就係成個套路嘅片。跟住我慢慢咧就發現，咦原來大家對於呢一種有一啲框架啦，好直接嘅框架啦，好直接嘅模式咁嘅嘢俾你跟住行咧，點都係有啲優勢。啊，縱使我始終都會認為呢個都係一定要講啊，始終去到最後一定係忘記晒呢啲嘅套路，忘記晒呢啲招式咧，係你一個最自在嘅狀況。因為你喺一個完全冇咗個套路、冇咗招式嘅限制底下咧，你每一次嘅睇圖、每一次望喺嗰個局面入邊咧，你都係空杯，即係你一個 empty 嘅狀態，係一個空杯嘅狀態去望，你就真係接收緊市場而家呈現俾你睇嘅有一啲咩嘅資訊，你唔會有一種個人嘅即係嗰種
嗰種一廂情願啊！呢啲好危險嘅，即係你一個人一有一廂情願嘅感覺咧，其實好容易你都會睇嘢睇得比較迷失嘅。無論係之前成日同大家講嘅，即係潛意識觸發你要捉念頭啊，以及真係炒嘢嘅時候都係咁樣嘅。咁而家呢兩嘢我係越嚟越即係可以睇得通、睇得透啦嚇。中間佢哋兩者之間個關係，即係 trading 同埋嗰種念頭嘅觸發，佢哋之間嘅嗰種關係。OK，咁但係都冇問題嘅，即係我覺得即係有啲嘢係個學習階段、學習過程有唔同嘅方法、唔同嘅觸發係冇所謂。咁今次我哋就試下呢個方式。上次就講呢咁嘅套路啦。今次咧嘗試我揾出，我覺得呢三種咧係最容易俾你去發現到啦，而且係俾你用得到啦，而佢嗰個成效咧係會比較高，亦都係我當時思考過嘅。即係我曾經喺一啲即係我都唔記得我幾時好似搭緊飛機定唔知搭緊車，即係有時係咁樣個腦突然間想諗某啲嘢咧，你個腦自己觸發㗎嘛。大家以為你瞓緊覺或者發緊老豆，其實我個腦就喺度運作緊咁樣。我成日都有呢啲咁樣嘅時間嘅喺我嘅生活當中。呢啲咧講緊一定要係4小時啊，即係大一啲嘅。我哋諗咁多嘅嘢就係為咗一個好嘅點。我哋諗一個好嘅點就係為咗一個好嘅出發點嘅時候，就要喺大啲嘅圖嗰度去觸發，先至有着數。即係你攞呢啲嘢攞嚟做 entry 咧係最傻嘅，攞啲嘢嚟做 entry 咧係最傻嘅。即係你去之後 entry 其實好閒嘅entry 即係你揾啲嘢入啫嘛。咁你入嗰啲嚟都係嗰啲㗎啦，咩前頂突破啊，咩618啊嗰啲咧，即係如果你將咁多心神擺喺 entry 咧，我可以話係冇咁着數嘅。OK， 即係而家成件事嚟講咧，你嘅心神咧應多放於啦，就係一啲大局嘅大中局啦。咁其實就係呢啲咯。OK， 如果你嘅心神係多於放喺呢度咧，你有咩好處咧？你慢啲。你慢啲、定啲、靜啲，其實就係嗰啲 terms 嘅咋，因為你嗰個本身支巴就行得唔快啊嘛，係咪？同埋個規模已經足以個成交已經實咗喺嗰度咧，已經動咗喺度，所以所有嘢咧都會實啲。你個念頭冇轉得咁快，但係如果你呢一啲咁樣嘅思考啊，呢轉嚟轉去嘅嘢，你成日擺喺 entry time frame 嗰啲入市嗰度一轉咧，呢個人好難做得好啊，因為你一來就轉嚟轉去啦，二來俾你搏中一下嘅時候，佢都唔係基於一個大嘅起點去做觸發嘅時候，無論係一個勝率上邊啊，無論係一個直播率上邊咧，嗰個傾斜都冇咁多，所以你記住你個心神咧應該都係放喺呢一邊多啲，呢一度計劃好，呢度諗好，呢度睇好實正，跟住一觸發嗰下之後就好似即係淨係得翻個方向咁啊！即係你呢一邊4小時1小時，當你個方向一觸發，我哋之後啲例子去示範啦嚇。當你啲例子一知道嗰個關鍵點已經開咗邊嘅時候，你之後轉 entry 你就簡單好多，因為你得翻個方向啊嘛，係咪？即係假設一收復已經得翻升啦，咁你成個腦睇升啫嘛，你就冇咁多嘢諗啊。所以你喺前邊嘅嗰種嘅假定嗰個假設係好緊要嘅，而嗰個假設你最理想嘅情況係咩咧？就係你係基於前邊大圖嘅作出假設，令到你後邊嗰度去行，而你呢個所謂嘅假設，通常你都有70%幾以上你係中嘅。咁你個成績就會好好啊！咁你話假設70%幾以上中難唔難啊？真係一啲都唔難嘅。如果你有心機喺4小時1小時咁去拆解一啲死圖分析嘅練習，你睇清楚個局，然後你就自然知道，咦呢一個係開邊位？佢一否定咗個位就要行嘅時候咧，嗰啲時真係其實超過70%幾係唔係一件難事嚟嘅 ？OK，咁所以轉頭講3款啦，我自己去思考後咧，我認為呢啲 play 係最好捉嘅，佢個技術成分相對地係低啲嘅，即係相對地易啲捉到啊！我哋記住賺錢咧係賺容易賺嘅錢，你越能夠觸發到，你捉得到一啲佢簡單明瞭、容易冇盲點嘅嘢，然後你就嗰段時間果斷啲勇敢啲多啲玩，你就一定係好過每日都亂咁玩嘅。OK， 因為機會就係得嗰啲位嘅，因為時間嚟講，我哋有70%幾嘅時間橫行。係咪？跟住其他剩餘嘅時間係趨勢啊嘛，所以你一觸發嗰啲 momentum 喺大圖觸發入邊，你知道，然後你嗰啲時間你參與多啲咧，先係聰明人。即係一個出海釣魚嘅人，你會揀即係個海係多魚獲啊，潛在回報高，你先出去嗰啲就係聰明啊嘛。你唔係日日都踎喺度。當然你話你日日都踎喺度，你做魚獲一定會高啲嘅，高過嗰啲淨係1、2日出去嗰啲人嘅。但係你嘅時間咧，你嘅質量咧，你嘅心神咧，係咪？你嘅效率咧，嗰啲嘢唔係咁樣量咁去計㗎嘛，大家最後唔係鬥多啊嘛，係鬥合適地舒服地多啊嘛，個效率點係好緊要㗎嘛。OK，咁而我哋先講解下啦嚇，呢個4小時圖呢3款 play 其實
我會認為呢啲都係最好嘅。我自己最中意咧，就其實三款都中意嚇，唔好話咁樣啦，我都唔識分。即係其實對我嚟講就真係望住幅圖，佢出現咗一隻呢啲 OK 喎咁樣。咁而呢啲咁嘅嘢咧，我認為慢慢咧可以被歸納嘅。咁大家成日都催我啦，咩藏經閣啊，幾時有咁樣？即係如果你問我心入邊啦，我就係知道嗰個局最後呢啲嘢係會呈現嘅。咁我就隨時間慢慢咁樣去拍整好成件事。佢對我嚟講，佢唔係一件貨品嚟，佢唔係一件產品，跟住即刻做完就即刻有咁樣。佢反而係一嚿嘢，然後佢隨住時間咧慢慢去增加，慢慢去圓滿，慢慢去完成。佢係一個好即係我係一個長線思維嘅人嚟嘅。我永遠都唔係一啲短線思維嘅人，即係諗完一樣嘢即刻做完佢完成啦咁樣。我唔係一個咁樣嘅人嚟。我認為咁樣諗嘢嘅人嘅世界太細啦。我係一個長線思維嘅人嚟嘅。我係設局啦，擺方向，然後一路慢慢行過去，跟住一路個局越嚟越做越嚟越大，跟住就係只要啱方向啱路，佢慢慢去堆疊嘅時候，佢嗰個時間會站喺你一邊嘅。即係我永遠都係呢一種角度去出發啦。咁所以我慢慢認為咧，呢啲咁嘅 play 咧，其實就會慢慢成為嗰個模樣嚇，嗰個模樣。OK，即係藏經閣嘅模樣，其實就係差不多係呢啲嘅樣去整出嚟嘅。你慢慢開始會去見得到，其實啲 play 嚟嚟去都係行嚟行去都係咁樣。但係你要識得分別，咁啊，我又冇刻意地去話而家有38套咁，我又冇咁樣嘅，因為我始終都認為市場係獨特嘅。市場我認為每一刻市場都仲係獨特嘅，雖然係相似但不相同，但佢都係獨特嘅。但係中間會有一啲嘅點，佢經常性都會咁樣觸發。所以當你睇得多、記得多、望得多，你會發覺佢都會有一啲即係殊途同歸嘅嘢，佢都係咁樣嘅。OK，咁第一個講嘅係咩咧？就係順勢回調震盪 play。點解咧？即係有咩好處？我當上升啦，係咪？順勢係bomb先有一段嘢向上嘅，所以上邊冇阻力，下邊都係上緊嚟。咁至於上邊冇嘢擋住嘅情況下，有一段 momentum 向上，大家係決定緊順勢向上嘅。OK， 最理想嘅情況就係咩啊？大局本身就向緊上啦，跟住佢然之後回調去到呢啲位嘅時候，都係呢一段大靚嘅動能入邊，佢再俾一段你，OK， 跟住上邊有冇嘢擋，有冇嘢成咁樣，跟住然之後咧，佢就做呢啲咁嘅震盪。OK， 咁呢啲有咩好處咧？即係呢啲係代表緊啲乜嘢咧？呢啲代表就係佢本來就已經係一個 high low 嘅局啦，跟住本身呢一個點已經係呢一段大動能嘅回調啦，咁所以你騎緊呢一段啦。最理想係咁樣咋，市場一定唔會下下都理想到咁樣嘅。跟住仲有一段啦，咁樣。咁呢一種 play 佢有啲咩嘅咁着數咧？就係本身呢種下行震盪傾向都係向上突破。調翻轉一樣啦嚇，如果上行震盪即係向下跌嘅，跟住上行震盪嘅，咁就調翻轉啦，係咪？唔使話啦，係嘛？即係一段下跌嘅咁樣，爭在咯。嚇，跟住然之後佢就震呢啲。OK， 因為本身上行震盪就傾向向下突破，下行震盪就傾向向上突破，呢個特性啦，再加埋佢順勢嘅方向啦，咁所以其實呢一啲位係咪啊？一定向上諗啦，一定向下諗啦。而因為佢潛在呢個既然係趨勢嘅時候，佢會做嘅就係 high 啦，佢會做嘅就係呢個就係 low 啦。咁所以你自然地你個 play 咧，你就可以生呢啲嘢出嚟啦。你就會自動地生咗呢啲嘢出嚟。如果你喺大圖入邊，佢出咗呢啲咁嘅局，你喺細圖呢度，佢喺觸發前一定有 momentum 嘅，15分鐘啊、30分鐘啊呢啲，佢實有個 momentum 嘅。咁有 momentum 之後，你就其實就係呢啲位試嘅咋。試完之後，你用 momentum 嗰段嘅 swing low、swing high 做觸發，你潛在搏嘅就唔止係前頂咯喎，你係搏緊 high 嘅嘢喎。OK， 所以呢種我自己會認為呢一種嘅 play 咧，佢嘅優勢係佢個 RR 係會高嘅，佢自動地個天生佢嘅性質就係會高，因為佢冇咁多嗰啲即係下跌的回調又擋住你嗰種嘅橫行頂底擋住你啊，佢理論上唔潛在唔係咁樣啊，即係我哋去諗佢嘅時候，佢本身順勢啊嘛，咁佢順勢就係 high low 或者 low high low 呢個係一個特性。即係呢個係市場狀態嘅一個特性嚇，佢會 high low 咁樣，一係或者就係 low low high， 呢個係一個市場狀態嘅特性。順勢嘛 ，OK， 咁所以如果呢一種嘅 play 咧，我哋能夠知道我哋捉佢呢一啲係大圖去觸發呢一啲嘢，咁我哋只能夠係我哋就轉細 time frame 喺呢啲位置去積極去進攻，呢啲位積極去進攻。一旦成功，
我哋其實打嘅就係大圖嘅呢個 hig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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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w 係咪 low high low low？OK，咁你嘅直播率就自然係高。呢個係呢一種 set up 嘅一個自然嘅特性嚟嘅，佢自己係會咁樣嘅。OK，咁我哋講晒先示範，講晒先啦，講晒幾款先。呢啲查翻先。唔好啦，即刻講啦，即係講一套又即刻呈現，再講下一個又再呈現咁樣，咁可能會好啲。呢啲啦，呢啲我特登去整出嚟畫定嘅。呢個咧就第三款嚟嘅，今日講嘅第三款。我想講嘅就係呢一隻，呢度我哋去做咁樣嘅嘢啦。我哋能夠知道佢咧大概咧係呢啲位嚟。OK，咁我哋講嘅係咩啊？講嘅頭先呢度啦，本身順緊勢。我話俾你知，成日有㗎，即係呢啲例子咧，佢唔會每一刻都有，但係當你叫做精通咗幾多款唔同嘅樣嘅時候，你即係市場上係永遠都係有一啲位俾你捉嘅。咁我哋先當時間點去翻呢度，我哋就自然要咩？我哋要做翻前邊嘅分析。OK， 唔可以懶嘅呢啲嘢，唔可以懶嘅。先睇大圖啊，大圖成件事係咩啊？下邊呢度做底啦，呢度做底啦。我哋再癲啲，係咪？成件事其實係咩啊？成個歐羅你記得啦，個局好耐啦。呢度係個頂啦，當時嘅呢度係個底啦，跟住呢度啦，呢啲位啦 ，OK，呢度係啲關鍵嘅位啦，佢係咁上嚟啦，跟住當佢呢一個位，呢一個 wave 佢就可以出嚟啦，係咪？升震洗倉撞翻關鍵禁區。車上突破呢度都 high high， 跟住再繼續上嚟嘅時候，其實我哋下一格已經知佢會上緊嚟呢啲位居多，上緊呢啲位居多 ，OK， 或者起碼呢啲位震多兩陣，即係佢以一個向上嘅為主啦，因為呢度已經觸發咗啦嘛。咁呢度然之後佢仲要係呢一個位係踩呢啲㗎啦，踩上嚟啦，咁啊行喺個局入邊，我哋知道個方向傾斜向上啦 ，OK， 咁我再細啲睇啦，呢度係一嚿少少嘅橫行啦，橫行跟住突破上㗎啦。呢當死圖分析咁樣都冇問題嘅，即係我哋當而家自己翻呢個時間點啊，翻呢個時間，我哋知道點樣上嚟噶嘛。我哋要揾出佢有冇仲係俾上升去騎住成件事去行。OK， 呢度啦，中完上啦，跟住又一格啦。呢度係比較大力少少啦，但係呢度又冇延續啦，跟住震翻落嚟啦，咁樣嘅一個樣啦。咁樣個樣啦，即係其實成嚿嘢咧，呢度嚟講咧，你當時都可以睇呢個係一個震盪嚟嘅 ，OK， 係一個震盪嚟嘅。咁但係呢個震盪嘅過程入邊，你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嘢睇到噶嘛。喺度咁樣上震啦，震落嚟啦，跟住兩個底啦，跟住車翻上嚟啦。即係佢呢度如果要跌嘅話，佢就攞呢個底做突破，呢度突破，佢回測，佢就會向下啦嘛。咁但係佢冇啦嘛，佢又做呢一種，佢又做呢種十幾支連續嘅，呢啲就唔係即係嗰支三支收上嘅原生動能，佢唔係，佢係嗰啲連續上嘅嗰啲嚟嘅，咁咧即係多觸發都係震盪為主嘅嘢，但係佢收翻上嚟呢個位 ，OK， 跟住你見得到呢一段上嚟嘅時候，呢度有個禁區啦，跟住呢個禁區佢係撞翻呢啲，即係我哋唔係討論緊呢度係咩出手啊，我哋睇緊個古仔發展到呢一位嘅呢個位置嘅時候，前面發生過咩事？我哋係諗緊呢啲嘢，我哋唔係諗呢度買升啊，呢度買啊。你哋好少嘅時候咧，叫你做緊分析咧，你個腦已經諗緊嗰度冇得入㗎。我哋唔係咁樣，我哋當而家個時間點喺呢度啫，已經喺呢度㗎啦。依家你個時間點生成就喺呢度，我哋睇下呢個時間點之前發生過咩故仔，而家做緊呢一樣嘢啫。OK， 呢度個4小時嘅撳啦，頂住啦，橫行啦，又係突破啦，踩上嚟啦。呢度啦，有啲關鍵嘅向下啦，有啲換手啦，突破收上嚟啦。呢度撳啦，跟住踩上嚟啦，自然呢一段都係呢一段嘅回調啦。OK， 咁即係話我哋睇呢一嚿嘢嘅時候，睇呢一嚿嘢嘅時候 ，OK， 先有呢段，再有呢段下邊嘅橫行，即係成個概念圖係咩樣咧？就係一個橫行。呢度係一個潛在嘅支持，呢
呢度有個支持，即係呢個啦，呢嚿位啦嚇。跟住佢橫行吸貨，下邊有假突破添嘅人哋，谷上突破踩上係上，跟住咁樣，再咁樣，然之後震，跟住就係咁樣嘅成嚿嘢。咁所以咧，佢就成立咗呢樣嘢啦。本來呢度就係有個攞法，嗱，佢唔係一定要每次都要咁樣成立啊，唔好咁 picky 啊個人，即係唔係話呢啲元素你下次咧喺啲圖裏邊咧，你唔會揾得翻嘅，你揾唔到㗎嚇。即係唔係話啊，永遠都係要一段咁樣，再一段咁樣，呢個就觸發咗就可以觸發啦咁樣，唔好諗嘢咁理工啊，即係唔好個人個腦唔好咁工程，唔好咁理科，咁樣係唔會有用嘅。個世界唔係淨係理科嘅，佢係文理一齊嘅。OK， 即係一個理性思維嘅嗰種精準邏輯，以及藝術多少少嘅嗰種嘢，佢係要一齊嘅。OK， 咁所以你見得到其實佢有兩段嘅。今次呢個 case 入邊，佢就係其實佢想個關鍵係咩咧？佢就係 prove 到佢係一個順勢，佢順勢佢係一個你想要個 high 啫嘛。其實就係如果你真係要再本質啲講，你想你呢一個震盪 play 佢可以做到個 high 出嚟，即係呢一個咁嘅下行震盪潛在向上嘅 play， 你想佢最後成功觸發突破，所以就有一個 high， 你根本真正想要嘅就係呢一下啫。前邊嘅嘢就係想去推動呢一下嘅機率特別高，你成個腦其實係諗呢樣嘢，諗呢樣嘢 ，OK？ 咁呢個樣咧其實就係咁樣啦，你見住嘅一段上升踩落嚟喺個禁區換手位618，再向上一段，跟住呢度有啲禁區啦，呢度禁區佢又唔係踩呢度上嚟，如果呢個位踩上嚟佢就係突破個意圖禁區突破呢個頂，跟住踩上嚟就飛上去，咁佢冇去做咗上行震盪 ，OK？咁你當呢個做上行震盪嘅時候，佢亦都係生喺呢一段波段嘅618附近嘅呢啲咁樣嘅位置啦。咁我哋其實等嘅係咩？我哋等呢一段嘅上行震盪出現一啲動能，而呢啲動能係要破前邊嘅啲嘅結構嘅，因為永遠都係咁樣嘅。你有段動能爆上嚟嘅時候，你一定係要前邊有啲嘢俾你毀壞，你先係有意義噶嘛。如果你段 momentum 佢冇嘢俾你，佢咁樣嘅，其實佢冇嘢嘅，佢就要前面有啲咁嘅腳吹爆咗，佢先有用噶嘛。譬如呢度我哋睇一睇呢個 wave 係咪下行震盪點樣嚟啊？落嚟佢落嚟呢度又上翻一段，跟住咁樣啦，咁樣啦，咁樣啦，咁咪破咗呢度啦，但係佢同一時間又壓住呢度啦，跟住佢又落嚟啦。咁個高位就係高位呢度喎，佢而家上到嚟呢度，其實冇用噶喎。OK， 咁你等嘅係咩？你等嘅就係頭先嗰啲咯。佢有一啲位，佢做一啲比較明顯嘅呢啲咁樣嘅前高，跟住有段 momentum 明顯嘅有力嘅 momentum 爆，跟住你做佢啫嘛，係咪？我哋永遠都係呢個概念㗎喺炒嘢嘅時候。OK，咁我哋等啊，我哋等呢個咁樣嘅震盪，佢幾時有一啲嘅動能出現啦？或者係一啲減速嘅嘢啦，我哋都會係一啲徵兆嚟嘅。其實呢一啲位咧就開始有機會咧係啲徵兆嚟嘅。點解啊？因為你見到佢冇向下一個撈一撈繼續探啊，即係佢有機會呢度位開始收咗掣，動能衰竭嗰啲嘢啊，動能衰減係我哋睇動能嘅時候有啊嘛。佢一路撈一撈，跟住佢會咁樣減速噶嘛，佢會減速，跟住然之後可能假突破啊，或者直咁爆啊，咁佢會做呢啲嘢噶嘛，會減速噶嘛。喺個速率上面佢會減速，佢本來咁樣，跟住你見到佢呢度有機會係減速㗎，因為佢冇肥落去嚇。但係你都唔需要急於話一定要即刻睇到佢，因為佢之後你之後睇到佢都唔影響你嘅操作㗎。件事就係咁正。我就講緊呢啲啦，係咪？佢本身係一個咁樣下行震盪。嗱，本身呢個位呢啲位就已經係進入咗呢啲範圍啦，佢亦都係呢啲關鍵啦。即係如果你要講佢本身係呢個突破呢隻腳嘅一個禁區啦，咁禁區係會互換噶嘛，禁區係會互換噶嘛，咁啊進入咗618呢啲範圍啦。咁當然你話佢呢個換手位呢一個禁區佢又冇，咁冇噶嘛，佢唔一定要踩晒噶嘛，佢但係呢個都係一個嚟噶嘛。反正佢哋守個 spring low 呢一段嘅 spring low 有人唔爆，呢一嚿嘢都依然係可以。所以你話呢啲位就算你動能出咗你手，佢可唔可以洗咗個底再下得㗎？係咪？我知一定有人問呢啲嘢㗎，呢度都有個底喎，
呢度都有個橫行頂底喎，係咪？我哋見到過㗎，呢度係1，呢度1，呢度2，呢度1，呢度2。咁實有人問㗎，哇點解唔可以2B 洗咗之後再咁樣行？可以，可以㗎，係啊。咁你做唔做啊？呢個而家就係咁問你啫嘛。即係如果你知道咁樣輸咗，佢再2B 你再做咪得咯？再2B， 如果2B 後佢有啲嘢俾你觸發，又有禁區有成，你咪再嚟咯，咪再飛佢咯，咁咪1下咯2下咯，再嚟㗎。OK， 但係總之個概念圖嚟計，你想打嘅咩？你要清楚自己想打啲乜。你想打嘅係呢隻順勢交回調震盪，你知道自己打緊呢樣嘢，你順緊呢樣嘢去打嘅。咁佢好處就係，只要你喺個邊皮嗰度撈到，你個 RR 就會高。呢個係呢一個 play 嘅特性嚟嘅。呢個局佢就會咁樣發生。OK， 咁所以你係一定冇話一定嘅，即係你知道佢呢一個嘢係可以落嚟使咗你再行㗎。係啦，係爭咗呢個動能出嚟嘅時候，你要唔要信佢？OK， 咁但係佢當動能出嘅時候，你起碼都會有相對應嘅嘢啦。例如係乜嘢？呢度呢段動能係歐盤嚟嘅，係歐盤嗰啲位出嚟嘅。OK， 佢係歐盤出嚟嘅，跟住佢破嘅，佢首先自己呢度做咗一個咁樣嘅少少嘅震盪仔，少少嘅震盪仔，佢清咗呢一個位。你留意下前邊咧，佢係冇呢個機會俾佢嘅。係咪啊？嗱，呢度開始呢一度你唔會睇到先啦，因為呢度佢第一下啫嘛，佢個震盪未行出嚟噶嘛。佢個震盪基本上行出嚟嘅時候已經係嗱，呢度1，呢度再嚟，呢度再嚟，呢度再嚟，呢啲位你先定咗局嘅嘛，動抵消咗係呢下啫嘛。OK， 咁而你傾向上啦，因為呢個震盪係想去做上行震盪傾向上突破啊嘛。跟住落關鍵位喺度，咁所以你唔會話呢度係破咗呢個關鍵位啊？係咪？你唔會咁樣睇嘢噶嘛？跟住呢度落，呢度又壓住佢。啲 with the story with the price， 佢永遠都喺度睇到㗎。呢個禁區又壓住佢，壓住呢度。咁所以呢度又係一個，跟住落嚟震到落嚟做震盪，boom 上嚟。佢呢一次第一次咁樣 boom 係 boom 開咗呢一個嘅前高，再同一時間佢係有個咁嘅震盪，再見住佢做減速，係咪啊？第一次㗎咋，喺成個局。咁你咪見到佢個轉換咯，佢個動能咪開始做轉換咯，衰減咯，個速度開始減慢咯。OK， 而佢配合翻成個局勢嚟講，呢一種減慢我哋想見到嘅嘢，我哋就係想見到佢減慢。OK， 咁所以當呢一個嘢咁樣一生咗出嚟嘅時候 ，OK， 我哋要諗嘅就係揾位，可唔可以打㗎咋？咁第一個位嘅就係呢個突破嘅位啦。第一個就係呢個突破位啦，第二個位有陣時佢唔會咁深嘅，就係呢啲位啦。咁你就睇下有冇共鳴啦，係咪？共鳴呢度有禁區啦，呢度有個禁區啦，係咪好有趣咧？即係當你個股仔喺4小時圖嘅股仔，你睇明覺得自己係要咁樣做操作，做呢種部署。你留意到我哋做咗好多嘢嘅喎，喺呢個時間點嘅時候，我哋先睇翻個死圖分析先，前邊嘅股仔究竟發生過咩事？我哋左至右 scan 佢一次，望下佢發生過啲乜嘢事，望下佢踩上嚟嘅每一格係咪仲係上升主導緊，上邊係咪有空間俾我哋打？有冇啲下跌嘅一啲軍隊係 cam 咗喺度，準備要打翻我哋落嚟嘅？係咪？佢又唔存在啊？係咪？最上邊第一格嘅都要呢度啦，係咪？跟住就呢啲咁嘅平頂啊，呢啲頂啦，逐個頂咁樣掃嘅啫嘛。其實我哋都唔會招目俾係邊嘅，坦白講點知啫？係咪？即係呢啲位啊，咁你就知道上面其實呢度上到就吉㗎咯喎。呢啲位上去佢要行嗨一嗨咁，呢啲位一定係上去呢度㗎，去得邊啫？係咪？跟住最遠嘅咪呢度咯，一格一格咁嚟。所以我哋喺呢個時間點嘅時候，已經先將前面嘅要分析好，到位橫行突破上嚟，波段618再上嚟。High low， 而家下行震盪出嚟啦，我哋預估嘅就係呢一種突破，跟住係咪啊？見住佢個減速，見住佢減速，見住佢有突破段，即係有段原生動能咁嘅嘢，有 momentum 破咗前面嘅啲高位靚位，然後啊都仲可以望下佢有冇啲嘅共鳴，係咪啊？有冇啲禁區啊咁嘅嘢？即係其實個市場就話咗俾你知，
呢一段嘢要升得起，回調點就喺度。OK， 因為如果佢呢一段嘢升唔起咧，呢啲位咧佢一落嚟咧，佢就否定咗頭先你向上呢個踩呢個已經係突破要向上嘅睇法，佢就係繼續震。OK， 佢否定咗嘅係呢一段就係嗰段準備要爆發前嘅嗰段 momentum 再向上嘅嘢，佢已經否定咗啦。如果佢要洗落嚟嘅話，咁呢個係嗰嚿震盪嘢嘛，你已經走呢個震盪嘢都好夠啦。你真係咁中意守埋呢度，我覺得又未嘗不可嘅。但係好似你問我會寧願守呢度咯，因為你短啲啊嘛，你守呢度，你守呢一個震盪爆出嚟嘅呢隻腳，同你守呢度有咩分別啫？即係如果佢要扯爆你，佢扯爆呢個位，佢都爆埋呢度㗎啦。呢個係唔會好過佢嘅喎，你只係覺得遠咗好似勁啲啫喎。但係一旦你呢個吹中咗嘅時候，你係爭好遠嘅喎，你成件事爭好遠嘅喎，所以要合理咯。我覺得，即係我自己認為呢個 case 都咁樣可以討論下啦，係咪？我認為呢一個 case 入邊，你守呢度同埋守呢度，本質上係冇分別嘅，因為你玩嘅係呢一段動能爆上嚟，想觸發下行震盪傾向向實突破嘅呢一個先兆，然後你已經摧毀咗呢個高啦，跟住有兩個共鳴點啦，咁所以呢兩個點都可以係潛在進攻，你守嘅守呢度就已經 OK。一旦呢個破咗，如果你選擇守呢度，呢個破得佢就自然係落嚟，佢就自然落嚟係要繼續下行震盪，又或者起碼都要掃穿呢度，跟住2 B 掹上，咁即係話你守呢度同守呢度一樣咯。咁所以如果喺我嘅角度嚟講，呢一個我會咁樣打啦，然後佢落翻嚟嘅時候，我都會唔放過佢嘅，我都會繼續等咯。即係可能呢度佢繼續等下一個嘅2 B，又或者係下行震盪之後再有 momentum 破高，我會再試咯。咁下行震盪有好多隻腳噶嘛，即係佢咁樣一路咁樣行，我點知佢今次係第3隻腳噴上嚟定係第4隻腳噴上嚟啊？我唔知㗎，但我幾時肯試啊？佢第3隻、第4隻呢啲位，佢進入咗嗰個區域，即係618啊、60零70幾啊嗰啲回調位啊，跟住又係前邊嘅呢啲禁區位啊，佢亦都係有段 momentum 爆開咗個前高位啊，有呢啲股仔係合理地去估算嘅時候，我咪值得嘗試咯。冇嗰啲我咪唔會試咯。佢幫你篩選㗎。唔使你篩選嘅，市場嘅 momentum 係幫你篩選咗邊啲嘢做得，邊啲嘢唔做得㗎。OK， 咁到時我就可以咁樣去策劃呢一件事。OK， 咁而玩嘅你咪用翻呢段波段咯。頭先你波段呢度上嚟嘅時候，呢段上嚟嘅時候有段618喺度已經驗證咗啦嘛。咁即係話呢個位最低都有個啲272啊咁樣啦。咁但係272你見到前邊有冇頂嘅，咁你其實一定係起碼到呢度啊，起碼都打呢隻腳跟住有618啦。咁如果呢啲成功咗，咁你就9㗎咯，已經 RRP 嚟喎。你用15分鐘咁樣啟動都有9俾你，都未計只有加注喎，係咪啊？即係呢啲嘅 play，我認為就係大家可以記住個樣，或者有呢個諗法，即係唔好記實，唔好背順勢回調震盪就咁，唔好背。但係你認得呢啲樣，你知道呢一個嘢出現嘅時候，呢一種嘅場景，呢種咁樣嘅 scenario， 呢種背景咧，佢可以俾你咁樣思考。我認為都已經好好㗎啦。OK。跟住佢就回翻呢個位啦，回翻呢個位啦。咁你仲可以再觀察佢點樣震，因為你而家呢啲通常我都叫做比較精神啲嘅呢個時候就會，因為你成件事你騎緊嘅就係呢啲啊嘛，你等佢出嚟噶嘛。咁佢一出嘅時候你一定要做噶嘛。佢就直接扯上再突破回測咁樣再揼咯。冇乜加注空間嘅呢啲，佢直接就揼高咗。咁都係咁樣揼高嘅時候，你成件事係咪已經好明顯睇到下行震盪已經突破咗？佢冇可能就繼續下行震盪啦，係咪？就已經 high 咗啦嘛呢度，係咪？咁所以呢一支針其實你某程度上你知道佢踩嘅就係踩緊呢啲位咯。佢踩嘅就係呢啲針係踩緊呢啲位啦。佢係搭爆我諗呢個橫行突破回測咁樣，跟住佢踩呢度啊。佢係做緊呢啲咁嘅嘢。OK， 咁所以之後仲有進攻嘅空間嘅時候，你一樣可以咁樣繼續做嘅。呢度都可以試下攞，冇乜特別，即係佢回調攞咁樣，你都係要繼續睇佢行嘅啫。嗱，佢再一 high 咗嘅時候，你即係呢度佢唔要啊，即係佢唔要呢一種回調，佢唔要啊。留意到嘛？即係頭先呢一段嘅 momentum 喺呢度爆出嚟嘅。頭先我喺度開下，我就睇下佢有冇啲嘢俾我再加啊嘛。喺有限嘅，因為佢有排啊嘛，個位未到啊嘛。OK，
咁所以如果呢段波段佢要走白，跟住合理的回調位置呢啲咁嘅 area 再行，我哋會着數。但係佢冇，佢跟住做錢咯。人哋咪就係咁樣震，窄幅延續就噴上去咧。呢啲咧我會認為就係做管理啊。你已經入咗啦，佢再行上你咪開心咯。但係唔好喺呢啲位做進攻。點解？其實你會好清楚諗到一樣嘢。如果你慣性人係有慣性嘅，你都會設計一種對自己舒服同埋有效率嘅交易慣性俾自己，你先會舒服噶嘛。如果你慣性地做一啲咁樣窄幅嘅突破啊、窄幅延續嘅嘢，你都做咧，你就好容易好多機會都會關你事，而你唔係喺一個好好嘅立足點入邊去做進攻咯。你要明白呢樣嘢咯，即係短回調嘅切入係冇着數嘅，你唔知守邊度嘅，亦都唔好守嘅，件事係唔抵玩嘅。我只係咁答你。所以短回調、窄幅回調嘅嘢，我哋傾向係睇 ，OK， 多啲利潤睇，後邊放飛嘅時候用，唔好攞嚟做切入。OK， 講多次，窄幅回調呢啲窄幅突破繼續延續嘅嘢，我哋睇得到佢，知道佢發生緊，將自己嘅利潤放飛啲就足夠啦。但係個心中唔好攞呢啲位嚟做進攻，唔好攞嚟做進攻。OK， 跟住之後就佢4小時圖爭咗個禁區喺度啦，你就知道佢成嚿生咗喺度啦。咁呢啲仲要唔要進攻咧？我就覺得已經差咗啲㗎啦，因為前面個位已經報到咗。OK， 但係佢依然係一個位嚟嘅，即係你繼續做，咁你咪繼續喺度係一啲合理嘅位咯。但係我認為呢啲就已經唔係一啲，即係佢唔係一啲起點咯。佢已經開始唔係一啲起點嘅局俾你去做運作㗎啦。OK， 即係已經係啲震盪局嚟㗎，呢度已經係喇叭樣啦，係咪？即係佢已經咁樣做啦。咁所以其實佢就喺度震盪，喺呢個位決定震盪嘅樣會居多一啲咯。所以佢頂住係正常嘅，佢頂住係正常嘅。咁但係就係啲咁樣嘅震盪樣咯，擺明係震盪樣啦，係咪？而家就係震盪樣啦，嚇。OK， 咁而我哋嘅出手嘅嗰啲點，你記住就係呢啲，即係今次講嘅就係呢種順勢咗。再有個回調震盪，我哋喺回調震盪邊皮有適合嘅位置入邊積極出手，呢啲係有一個好好優勢，就係佢有一個好好嘅值博率嘅，佢有好值博率。今次就冇得加，有時有得加嘅時候咧，你嘅嗰個空間咧就會更加大咯，更加大咯。OK， 跟住我哋就講冇問題啦，我諗呢個冇乜問題啦。我哋講第二款啦。OK， 第二款咧就真係咁啱得咁巧啊！呢個咧就係我琴日即係呢啲咁樣嘅思維咧。我上次好似唔記得搭飛機搭車嘅時候諗咧，就已經諗呢幾款嘅。琴日剛剛喺Discord 嘅時候咧，豪哥嗰個 play 咧就係呢個嚟嘅，即係剛剛好啊！就係呢一隻咁嘅打法。我唔知佢有冇心本身就咁樣諗啦，但係我覺得其實冇關係嘅。即係你有冇整理過呢件事，刻意地咁樣做，同埋你本身已經睇得明，你自然會咁做。其實個結論你都係識做啫嘛，所以我覺得係冇乜所謂嘅。咁啊就咁樣咯嚇，即係其實佢個套路嗰個想法就係收復咗一啲關鍵嘅嘢，然後佢有一個好清楚嘅空間，佢係吉嘅，跟住喺個吉之後咧就轉細 time frame 咧就行。點解咧？因為潛在嘅樣咧就係佢，你知道吉就係快啊。通常個樣係點樣嘅咧？都係咁樣嘅。即係譬如我用琴日嗰個例子啦，佢琴日嗰啲就係佢本身，即係琴日嗰幅圖嗰個例子咧，就係佢有個頭喺度，磅咁樣。雖然個樣係咁樣，好似向下咁樣喎，但係你又知道咧，成件事本身咧就係上緊嚟嘅，即係佢本身就係一個向上緊嘅嘢嚟。咁但係向上緊嘅嘢都可以向下爆噶嘛，即係呢度嘢頂住佢啫。即係雖然佢叫做係支持咁樣啫，咁但係支持可以俾人打爆噶嘛。咁你都會諗話佢會唔會咁樣之後磅一飛爆佢咧？佢有陣時係可以咁樣噶嘛。咁呢啲圖咧就要講佢究竟係上邊大力定係下邊大力。即係嗰個上邊呢度係好大力，上邊係大嘢嚟嘅，大佬嚟嘅。呢啲係小支持嚟嘅。咁你都預咗呢一嚿頭可能觸發啟動就打爆佢咯。你可以咁諗噶嘛。OK。咁但係如果你話咁樣諗以外有啲咩細節上嘅嘢你睇到係令到你更加可以即係叫做判辨到幾時要做嘢啊？往往咧喺呢啲咁嘅頭嗰度咧，佢都會生啲嘢喺度嘅，佢都會生啲嘢喺度嘅。然後你就係決定緊究竟生啲嘢呢嚿嘢係收爆咗佢，定係佢頂住咗噴落嚟。OK， 其實往往都係呢啲位做決定嘅呢一種，即係佢開緊邊前，佢就係有啲嘢咁樣要等被收復。當呢個收復嘢一被
大洋捉大陰燭咁樣一收爆咗佢嘅時候，佢就會踩翻呢個位，跟住然之後就行另一邊。咁你諗下呢一種嘅樣咧，佢一定咁樣啦嘅時候，其實呢一度咧已有一個空間咧，佢一定係吉嘅。佢呢度係吉嘅。OK， 而如果呢個空間佢生出嚟嘅時候係夠多，你轉細貪兵玩呢個吉嘅空間咧，你都好多錢嘅。尤其是如果本身呢個係大支持，你係搏緊，甚至乎佢爆開埋嘅時候，咁你就會唔小心又賺多啲錢嘅。咩意思咧？即係話你一進入咗呢一個吉嘅範圍，呢個吉嘅範圍，你有呢個起點嘅吉嘅範圍，打到上呢個頂嘅吉嘅範圍，同一時間都係掃翻呢個平頂嘅時候咧，呢個空間係好肥嘅，而呢個確定性係高嘅。點解？你諗一樣嘢，呢度其實係下跌嘅失敗啫嘛。你本身如果呢度係 M 頭，佢要飛落去嘅時候，係咪？佢呢度頂住咗，咁啊飛落去啦，係咪？但係如果佢呢度佢飛唔落，佢一上翻嚟，咁其實佢就上頂噶啦，因為佢係橫行，佢而家跌唔落，咁佢起碼變翻橫行，橫行起碼掃翻個頂先啦，係咪？我都先唔諗後邊嘅嘢，咁所以當第一格呢度係吉跌唔落，下方都有嘢係頂住佢係可以向上。收復咗下跌最後嘅呢啲咁嘅關鍵位，然後佢再要向上嘅時候，佢呢一段係吉嘅，呢一段吉嘅其實係確定性比較高嘅一啲嘅空間嚟嘅。OK， 跟住後邊有冇突破埋再向上邊嘅嘢係潛在回報。OK， 即係喺啟動4小時嘅時候，你就知道，即係呢啲係潛在回報嚟嘅。呢啲叫隱含回報，其實。Implied shock 啦，如果真係咁樣計，呢啲係隱含嘅回報，唔知嘅，爆開咗後益你嘅，呢啲叫潛在回報，即係你計算嘅時候，佢吉嘅時候就係咁樣嗰個範圍。OK， 佢個 play 就係咁樣去運作嘅，而呢一種嘅想法咧係一種想法，你記住呢個想法就得㗎啦，即係否定咗啲嘢，然後佢有充足嘅空間，某程度上就係。佢要吉啦，收復關鍵嘢啦，其實就係收復關鍵同吉我都打出嚟。佢唔一定要轉頭個例子個樣嘅，佢呢一種嘅本質嘅核心咧，係擺喺好多圖入邊，佢都可以呈現到咁樣嘅。即係其實就係、我點樣講啦？我哋想買升嘅時候，跟住我哋會見到跌唔落，收復下跌的關鍵，上方是吉。即刻打㗎，所以有呢啲咁嘅嘢啦。如果買跌，咪調翻轉咯，係咪啊？見到升唔起，收復上升的關鍵，下方是吉咯。跟住如果再隱含方向，隱含回報咯，方向上有隱含回報咯。OK。佢個核心本質其實就係呢啲條件。你想喺嗰個位買升，跟住你見到有啲跌嘅 set up 嘅嘢，好似 M 頭啊咁樣，好似碰你啊咁樣。但係你唔會買跌嘅嗰啲，因為個空間同埋嗰個位啊，所有唔順勢，所以你唔會咁做嘅。但係你見得到嗰啲嘢出咗嚟，你見到嗰啲嘢出嚟，即係有啲人會咁諗，你咁樣假定個市場有啲人會咁諗。OK， 然後你見到佢跌唔落，咁跌唔落你唔可以就屈佢即刻買升咁噶嘛，你都要見到佢下跌嘅一啲嘢俾你爆開咗噶嘛，一定要噶，因為如果唔係佢喺度挫上挫落嘅時候，你入得手嚟佢揈走你先嘅。OK， 好多人唔明，咁我買咗先咪得咯，買咗先人都會揈走你咯，最多你唔通唔擺止蝕啊？唔擺止蝕你咪係死，所以你點都死嘅。你唯一唔死又可以着數嘅，就係你要等佢要做嘅嘢做完咯，即係佢要洗嘅倉洗完，佢要揈嘅嘢揈完，佢扭完計啦，咁要行啦，你先入到市啦。你要等嗰下係咁麻煩㗎啦。如果唔係你即刻買啦，唔通你即刻買又喺期貨上面唔得咯。即係如果到位即刻買，乜都唔諗嗰啲咧，股票先可以做嘅。我都成日講係個新手場嚟嘅股票，股票又得㗎。我呢度講少少啊，股票係得㗎。即係你股票你成日都等啲大位，大中大等兩格咁樣計，呢個已經係大位啦，呢個係極大位。咁到大位已經好難㗎啦。咁你已經分兩注啦，你大位一注，極大位一注，跟住你嗰隻股注係靚股嚟嘅，我點樣輸啫？冇可能輸嘅。我話俾你真係冇可能輸嘅。呢啲情況下，止蝕對我嚟講係多餘嘅。
即係我自己係咁樣玩啦。即係當你咁理解呢樣嘢嘅時候，即係仲未計你期貨係生緊錢嘅喎。即係所以我話我呢種所謂股票嘅操作方法咧，唔係所有人都得嘅，係你要對嗰個金融認知，你投機與投資你都咁知道佢發生緊咩事，同埋你好靈活，你又咁樣嘅資金泵翻落去嘅時候，呢啲唔係本多中性，呢啲係你個結構本來就可以俾你咁樣做。OK， 即係整隻小米咁樣，整隻比亞迪啊咁樣呢啲，咁我唔好理佢啦。即係我話佢哋好公司係咪好企業好公司，我唔會講價位，都唔會開幅圖出嚟。反正佢兩間係好公司係咪？假設佢哋係好公司嘅情況下。咁你嗰兩啲圖大位一目了然嘅，咁嗰隻公司跌到嗰個價度，我做咩要等你啫？即係你仲喺度等啲震盪啊、向上啊，有咩事？我覺得好嘥時間，我純粹覺得，我覺得冇必要。我價係價，平就係平，靚就係靚啊嘛。佢當然佢可以咁樣震，跟住然之後就飛落嚟咁樣再震，跟住上嚟收復做完成個級貨可以咁樣。咁但係我成日等佢，我覺得好煩啊嘛。我平時嘅心力有限啊嘛。除咗生活以外，係咪擺翻呢度期貨都好足夠啦？咁所以你就可以咁樣做，咁你咪買完咪唔使搞咯。但係期貨唔得噶嘛，期貨係唔應該咁玩，唔好講得唔得先，係唔應該咁玩。你冇發揮到呢個遊戲應該要發揮嘅嘢，咁所以你要等嗰啲嘢出現咯。而等嘅咩就係呢啲啦。其實成個概念就係有吉嘅空間，收復咗個關鍵位，而因為吉就快，所以你預咗佢係快嘅時候，即係佢小回調啊嘛。係咪啊？如果佢喺4小時條吉日快嘅時候，佢嗰段波段一定係行得小回調㗎，佢唔會發好耐去快啊嘛。快即係好短時間完成，咁你咪只能夠以快打快咯，你咪只能夠轉細啲嘅 time frame 去答咯。其實佢個套路係咁樣啫嘛，即係嗰個思考點嘅原理係咁樣。嗱，我話俾你知個原理係咁樣啫，我唔係叫你每次都要咁樣做。你諗清楚呢樣嘢，即係呢個純粹係邏輯上，我喺4小時圖見到個局係有吉嘅空間。收復完關鍵嘅位，我預佢往吉嘅呢個空間入邊用快嘅速度行完，係咪？咁如果你用吉嘅空間快完，你得兩個套路去捕獲呢一個利潤啫。如果喺期貨嘅世界入邊，就係轉細嘅 time frame，跟住揾一有入市機會嘅回調點就搭，咁你就可以多幾口，唔太影響你嘅風險嘅情況。你要推盤噶嘛，你要推下咁樣噶嘛，就唔會影響你過多嘅風險暴露。而你又可能換取嗰個利潤，另一個方法就係期權咯，期權玩時間咯，要埋時間爆發點咯。OK， 所以你係已知個背景係咁樣嘅時候，選擇用邊種工具去玩呢個背景，個級別其實係咁樣。你留意到個思考係唔一樣嘅。一般人係乜嘢啊？一般庸人、普通導即係嗰啲普通導師級教嘅嗰啲就係我教咗你一招，你記住呢招，你落去打呢招，佢係咁樣噶嘛。OK， 而家唔係，而家係睇清楚個局係點樣，我了解咗個局，我知道呢個局，我就攞呢個武器出嚟，呢個局我就攞呢個武器出嚟，嗰個即係沒有可比性，我都話呢啲叫做係冇任何可比性嘅，佢係完全兩樣嘢嚟嘅。OK， 咁所以我哋要知道其實呢一種 play 係咁樣。咁琴日比特幣嗰個 case 我當攞嗰個 case 嚟講啦，即係都差不多係呢啲嘢嚟㗎啦。OK， 首先我哋先睇啦，又有大局嚟講。首先成個比特幣呢度突破完上嚟啦，禁區踩上嚟突破飛上嚟行上嚟，跟住呢個好似震盪樣咁樣啦。OK， 即係呢一劈嘢佢嗰個回調比較深一啲啊嘛。佢呢度上完之後，佢呢度回調已經深過呢度，所以你已經知係唔係上升趨勢嘅局啦，係咪？咁至於落嚟呢度好有印象啦，係咪？呢度嘅時候應該係同大家一齊玩㗎啦。你喺 Discord 可以睇翻啦，唔知呢度定係呢度啊？兩點都有㗎啦。即係嗰陣時呢啲頭一做完，係咪？呢啲禁區換手嘅飛落嚟嘅，跟突破埋，跟住格咁落嚟啫嘛，好實。比特幣啲圖其實好實嘅，我話俾你知，即係唔係我話俾你知，我同你分享下啊嘛。我可能你哋炒得仲熟過我都唔係一個長期，即係我本身我起嘅時候虛擬貨幣都未喺度，咁所以我都未。即係，但我見到比特幣嘅圖係幾靚咯。即係如果遲啲我要去增加翻個交易頻率啊，想炒下嘢喎咁嘅時候，比特幣都會係我中意睇下嘅嘢嚟。即係佢幅圖真係同黃金一樣咁容易，新手長咁樣就好實咯啲嘢。OK， 跟住嗱咁所以琴日個 case 啦，咁落啦，然後呢度都係一個潛在頂住咗嘅嘢，但係我哋可能預估咧，佢可能係可以落嚟嘅。我哋要知嘅，即係佢呢度見底，我覺得怪少少嘅。即係你用周線圖去講、日線圖去講咧，我覺得佢可以深啲嘅，即係佢應該最後係會再深啲嘅。OK，
所以唔係一個好好嘅買升嘅起點嚟嘅。即係如果以成個局去睇啊，唔係計炒啊嚇。OK，咁但係我哋又睇下啦，四小時圖其實個局就好清楚嘅。首先，本來日線係一個禁區，我哋淨係攞呢個禁區嚟玩都得㗎，因為呢個禁區極有意義嘅。呢個禁區就係一個具意圖突破嘅禁區嘛。呢一個紅色細細地呢一粒仔嘅嘢，佢突破嘅就係呢一啲咁嘅針仔啦，同一時間有機會係打破呢啲上行陣嘅東西嘅嘢啊嘛。即係佢可能係想打爆呢啲嘢咁，所以佢突破落嚟。但係佢當然最後佢唔係啦。即係如果佢係嘅時候，佢應該係一上嚟砰佢就飛㗎啦，應該係咁啊嘛。咁佢就冇，但係佢都頂住咗啊嘛。咁佢頂住咗之後，佢就變成咗一個直接變橫行啦，變咗個橫行。咁而呢一個橫行咧，呢度就生咗個 2B， 好靚啊！逢親個圖一有平頂底嗰啲，你就同我啄實佢，因為我呢啲好易玩嘅。一有平頂底，你唔係突破回測，你係 2B 㗎啦。你仲要係啲乜嘢啫？係咪啊？好實嘅呢啲，咁平嗰啲仲要。咁我一平完，呢度一抽上，呢度有啲針仔踩翻嘅，即係回測咁樣。我哋唔係話嗰度入市啊，我哋日日睇翻個股仔啫。係嘛？你見得到呢啲咁樣嘅圖㗎，係咪？一收復一上翻嚟一車咁，一定係打頂㗎，打頂咯。呢個禁區又繼續震咁樣，唔使理佢呢度。我哋講翻呢度，跟住震啦。跟住你見佢嘅振幅咧，佢由下邊呢一格，佢開始堆疊咗上嚟啦。即係呢啲位啊，即係佢上咗格，佢褪嗰個貨位咧，佢褪高咗一格。咁好正常啦，即係你啲貨咁啊，然之後你如果以一個禁區嘅位嚟講，佢咪頂住呢度咯，佢咪頂住呢度咯。但係都唔重要嘅，你睇住佢頂啦。咁而你見到幾次咧，有啲動能抵消嘅嘢咧，佢行嘅。OK，呢度一次升，好快又再抵消翻。呢度又係咁，一個升，呢度又抵消翻。OK，咁琴日嗰個情況咧就係呢啲位嚟嘅，呢啲位嚟嘅。OK，咁所以嗱，你成個局我哋留意下喎，嗰個思維究竟點解呢個係一個好嘅位？你要明白到佢不能夠係一個永遠嘅套路，咁樣就係掂。你係要聽下個古仔，你聽得明個古仔，明下佢，了解個古仔嘅本質，你就知道呢一個位佢就要咁行。OK，嗱，成個古仔呢度 2B， 所以有個方向傾斜向上啦。4小時圖級別嘅 2B 嚟嘅，4小時級別嘅一個橫行 2B， 好靚嘅橫行啦，唔係頂頂底底嘅橫行，頂頂底底一頂兩頂，一底兩底橫行 2B 喺啦下邊，喺度谷緊上去咁嘅樣，呢度有個禁區 OK， 然後我哋睇下1小時圖入邊，呢度有啲收復，動能抵消，跟住咧呢一段咧佢開咗個頂出嚟喎，即係開咗個 M 頭啊。呢度有個好似 M 頭嘅嘢啦 ，OK，咁呢度咧係有力嘅噃，咁所以如果成段過嗱，當然呢個回調咧，佢已經暗示咗俾你聽嘅，因為佢個回調幅度比成段波段嚟講係比較高啊，即係佢彈得比較高。如果佢係呢啲位咁樣咧，佢就可能好少少咯，但係佢係高咗少少嘅，所以佢呢個力本來就已經扯得太高啦。咁但係下邊啲有啲底喺度，你都驚佢洗噶嘛，即係你會諗緊呢段 momentum 咁樣爆出嚟。呢段 momentum 咁樣爆出嚟，佢係一個咁嘅 wave 嚟嘅喎，即係一升一跌抵消咗，跟住呢度係震，然之後上嚟做 M 頭，咁可以係 M 頭呢度頂住，砰砰砰飛，跟住飛落嚟啊嘛，呢啲係成日都見到嘅圖嚟啊嘛。OK， 所以琴日嗰個關鍵位喺邊度咧？你就要知道個關鍵位喺邊度。當你知道關鍵位喺邊度嘅時候咧，你就發覺。佢就自然會係咁樣。呢度我寫咗粒包，跟住否定跌啦。咩意思咧？你留意下呢度。你要知道呢一段波段入邊頂住佢嘅喺邊度？喺呢度有個禁區喺度。而你點樣可以去咁樣去確定啊？你咪睇佢邊度頂住咪得咯。呢度頂咗一下啦，呢度又頂咗一下啦。呢度又頂咁樣啦，係咪？
嚴格嚟講，你見到第一下頂反應大嘅，之後頂反應大，佢再掂上嚟，佢已經每㗎啦。訂單消耗嘛，係咪？有個禁區喺度，等於有啲單喺度。當第一次接觸，嘣，訂單多，俾人消耗食咗，咁飛落嚟咯。再上，再嚟，再食，跟住大概之後見到佢堆疊緊上嚟，跟住呢度喺度每喺度收，即係已經唔係一掂都有嘭咁大反應咁樣嘅嘢啦，係咪？跟住係咩？跟住開呢啲洋燭，呢啲大嘅，一支爆上嚟嘅，1小時圖都一樣見到一支爆上嚟嘅。OK， 當呢個一爆嘅時候，你就知道佢跌唔落，又或者佢可以做假突破嘅，咁冇問題㗎。個概念係咩？你就知道呢個係個起爆點啊！即係只要呢一度佢真係爆，佢跌唔落，佢就係升，起碼到呢個頂起啊！而高機率都係呢度㗎啦，即係佢要到呢度好食糊啦。即係呢個頂呢啲就係橫行頂，咁你就要好食糊啦。個概念你個思考本來喺大圖上面就係咁諗嘅，調翻轉佢呢度上嚟，你不斷諗買升嘅嘢，但係如果佢呢度突然間嚟個下跌動能磅好大力咁樣收翻落嚟，你咪即刻轉啫嘛！你知道打呢度咯，你知道下嘅就打呢度，跟住先打下邊，你就變到呢度係吉。呢啲係一啲好嘅位置。其實恒指都成日係咁樣㗎。我哋恒指神嗰第一槍嘅時候，我個設定本來就有呢個優勢喺度嘅。我再講深入啲啊。呢度如果佢發生第二個 case 嘅時候，呢個就係吉，即係咩啊？就係呢啲 boom 突破，假突破飛落嚟炸落去。咁你呢一段嘅空間咧，其實呢一段咧係否定後嘅吉嘅區域嚟嘅，即係呢一段。或者另一個 case 就係佢呢一個突破係成功嘅，佢就會車上嚟。咁即係呢度都係吉嘅。咁究竟係打上邊嘅呢個吉定係下邊呢個吉？個 momentum 會話俾你知㗎嘛？佢之後個 momentum 就會話俾你知㗎。你係唔需要自己揀佢去邊度㗎，唔需要賭㗎，唔需要估㗎。即係或者叫做你已經知道呢度唔係升就係跌，然後你就等細啲嘅 momentum 話俾你知究竟佢要升定跌。就好似恒指平時我哋已知呢個位就係嗰個大位，究竟恒指915、930開升定開跌，反向順勢定順向順勢定係邊一隻？佢開升定開跌？你係用呢個方法幫你判定啫嘛，同一個概念啫嘛。而家佢就係已經開咗呢一支咁樣嘅陽燭收爆佢上去，令到你可能係否定咗個跌，佢爆可能否定咗個跌。咁第一關吉嘅呢度一上就吉啊，吉第一下就係呢度，呢度成段一定係吉嘅。而呢個其實係一個永遠一定係咁發生嘅嘢嚟嘅，因為只要你有段原生動能向下咁樣噴落嚟，你一定係製造咗個空間嘅，即係呢段空間就係吉㗎嘛，即係原生動能爆落嚟，跟住你整咗兩個頂喺度嘅時候，你諗下佢呢度一定係吉㗎，呢個係定律嚟嘅喎，係咪？咁所以一出呢啲嘅時候，其實個某程度上已經話俾你知啦，你一係就係假突破飛翻落嚟，一係你就突破上去。如果只要呢度收復咗嘅時候，你就上嚟咯。嗰個思維係咁樣啊嘛 ，OK， 咁所以你見到琴日個情況就係一爆開否定跌呢個位，即係我當係紅色線呢個區域啦 ，OK， 咁我哋轉，因為你知佢快啊嘛，我哋當你睇下之後個股仔就跌啦，跟住你仲 momentum 去幫你判定，你有 momentum 去幫你判定，當你一上咗嚟，即係突破巴就喺上邊啦，呢度啦。OK， 跟住見到幅圖㗎，佢上咗嚟，回調向上，跟住頂突破，做個平頂，回測呢度，又再行，跟住呢度低能咁樣好似升咁。嗱，有嗰啲咩 spread 啊、咩點差啊嗰啲咁嘅嘢咧，你自己去考慮要唔要咁樣玩，有冇咁嘅着數嚇？而你只要個觸發呢一樣嘢個圖越大咧，咁你可以俾你加嘅空間就越多。
但係如果你頭先呢種咁嘅區域嚟講咧，你一咁樣車快咧，你只能夠就係呢啲嘅啫，即係15分鐘啊！我覺得5分鐘最盡咯，5分鐘係可以接受嘅，唔好玩3-3-1-1啦，死緊嘅，即係冇着數嘅，長玩個人會癲嘅，即係唔應該咁樣玩咯，我只能夠話。但係你調翻轉諗喎，你呢個位就係、當個高位一出咗呢度，即係頭先1小時嗰支爆開嘅竹喺度爆開咗，就係呢個位嚟噶嘛。咁你其實你要等嘅就係究竟佢呢度開一路上去啊，定係佢收翻落嚟啫嘛。如果佢呢度要收翻落嚟嘅時候，你成個腦就已經知道咁樣，然之後咪撞翻呢度咯，撞翻呢啲位咯，撞翻呢啲位咯，飛落去咯。咁但係當佢一旦唔係嘅時候，你就知道可以搭到邊啊？搭到去呢度啦，搭到上邊呢個位啊，或者起碼都呢個位啊。你個思路就好清楚，你清楚晒我究竟喺度做緊乜嘢，你知道個目標係點樣做。OK， 你在呢度俾人洗多下啦，夜晚。所以你調控倉位嗰啲嘢就知，但係你第一個呢啲位已經到咗啦，第一個呢啲位已經到咗啦。OK，咁如果日未到，你咪喺度搭咯，你等波段啫嘛，即係你等波段出嚟啫嘛，係咪？即係呢度有波段出，最清楚呢隻波段有一下。係咪？呢度咁樣升完，當呢度頂突破，呢度又係一段。個頂突破就係呢度啊嘛，頂呢啲位。OK，咁你咪呢啲位又可以一下咯，呢啲位又可以一下咯。咁呢啲位你唔收下錢啦，你收㗎啦，要唔通你一路都唔喐咁等上邊，你唔會㗎，咁咪就嘣一下咁就掃晒你啦，係咪？呢啲就冇得估㗎，呢啲佢咁樣就冇得搞㗎，佢要咁，即係個市場就會出現炸盤洗倉，呢個係一個市場嘅慣性，你只能夠即係特性，你只能夠去接受佢就係會咁樣行。但係反正我想你攞走嘅係個思維，唔係攞走呢個 play。呢個 play 其實你問我係有啲窄嘅，即係有啲係窄㗎，即係佢叫乜？但係佢有呢個原則喺度咯。但係我覺得個距離有啲窄咯，我自己都唔會咁樣做嘅，即係我中意啲多啲位。咁但係你問我點解，其實係因為懶啫嘛。係啊，即係因為唔想咁頻密喺度睇，或者唔係咁頻密咁喺度做，咁所以就寧願等啲大啲空間嘅，咪放膽啲咯，可以一樣嘅。即係你要擺多啲時間心力落去。咁而如果你嘅實力又喺度，你又擺多啲時間落去，你咪賺多啲錢咯，好應該啫。咁但係如果你有好充足嘅實力喺度，你有好高嘅心神喺度，但係你又唔想咁多時間嘅，咁你就要點樣？你就要等啲好啲嘅機會，然之後嗰陣時再擺翻啲力落去咯。咁你拉翻勻條數啫嘛。咁我梗係揀啲有咁少時間得咁少時間啦，咁先係最大嘅槓桿啊嘛。你槓桿埋啲時間啊嘛。就係咁啦。咁而嗰個重點其實就係呢個收復一啲反向嘅關鍵位，而佢有足夠吉嘅空間俾你去玩。你其實你嗰啲心水清咧，其實只係將啲條件抽幾個，又變咗一個陣咁嘅啫，係啦。而你調翻轉諗啊，係應該嘅，因為我本來就話嗰個唔係俾你剔表啊，唔係咩7大元素俾你剔表啊，而家仲小朋友啊，唔係咁樣噶嘛，而係你知道晒呢啲都係屬於一啲嘅元素，係俾你衡量市場嘅焦點，然後你攞住一個最好嘅狀態，就係你攞住一個空杯嘅心情，攞住一個空杯嘅人，冇預期，冇任何嘅想法，就打開幅圖嚟望下而家發生咩事，睇下個情況發生咩事，然後你就自然地閱讀到而家如實嘅資訊究竟係啲乜嘢，咁你就自然識分辨究竟而家處於咩嘅情況，我哋應該點樣打，呢度係有着數，咁樣諗就有着數，應該咁先啱嘅，唔係你幅圖都未打開前，你個腦就已經背咗一大堆嘅招式啊，背咗一大堆嘢，諗緊一陣點樣灑出嚟嘅，你咁樣死路一條嘅。OK， 如果你自己有一啲嘅領域入邊，你已經好清楚明白我講呢啲嘢，任何嘅領域我都可以咁樣講，一定係咁樣嘅。唔理你武術啊、運動所有嘅球類運動、博弈運動都一樣係咁嘅。你諗定晒所有嘢，你一去就打返自己想打嘅嘢，定係你都識，然後你好隨心、好放鬆咁樣去存在、去出現，然後等待啲嘢出現，跟住你俾反應，個級別係沒有可比性，係，但係要練出嚟嘅，練出嚟就係透過呢啲慢慢會練到出嚟嘅，係真嘅。OK，
係啦，咁所以反正你有個關鍵咯，你多個位你仆咗你要買升嘅時候，其實你想睇嘅就係咩啊？買升就要見到跌唔落，收復下跌關鍵，上方係吉，方向上隱含回報。調翻轉嚇，買跌嘅時候見到升唔起，收復咗上升嘅關鍵位，下方係吉，方向上有隱含回報。OK， 呢啲都係一啲，就算唔係淨係呢一種 play 啊，呢一啲資訊啊，呢啲咁樣嘅睇圖嘅一個焦點啊，都會令到呢件事好好多。OK， 咁第三種啦，我覺得都係好顯而易見嘅，亦都係應該，哇呢種都捉唔到咧，就比較難搞，即係你呢種都好難辨別，就好難搞噶啦。4小時圖級別喎，仲要係嗱，我講呢啲全部都係4小時級別咯，基實啊，即係個開局嗰下你要係呢啲圖，為嘅就係個空間啊！你唔用大圖開局，你唔夠空間啊，所以你個空間夠，你之後轉細圖打你先會夠空間㗎。如果唔係，你喺度做緊啲好蝕嘅嘢㗎咋。OK， 咁就係呢種啦，頂或者底準嘅橫行，整個2B 突破回測，我諗呢個真係太簡單咯，係咪啊？因為進入咗一個範圍就係我支持，咁然之後有個橫行。咁橫行最好就頂底最好睇嗰啲啦，最好睇頂頂底底最易睇啦。有陣時三角嗰啲冇辦法啦，喇叭最好唔好搞啦，或者等佢破開咗先啦，因為可以再轉啊嘛。咁冇計啦，下行震盪都 OK 嘅，即係呢啲用下行震盪喺支持位做下行震盪都係靚嘢嚟嘅，即係好蝕型咁嘅概念啫嘛。因為橫行嘅點位你就已經預咗，如果佢係要升嘅時候，係咪一定係有啲頂喺度，有個底喺度。有陣時就有嚿 2B， 有陣時就直接突破。咁啊睇啦，最理想嘅時候就係有個 2B， 有埋突破，再行。買點自然有2個，唔係3個啦，或者叫做第一下嘅，第二下嘅啦，第三下嘅。唔係每次都會出現晒，有陣時冇 2B， 你咪冇呢個咯；有陣時 2B 後冇回測，你咪冇呢個咯；有陣時直接突破冇回測，你咪冇呢個咯。你冇得揀㗎。但係喺我哋嘅套路嘅諗法上邊，幾時最有着數？我哋知道呢3個位最有着數，其他佢都冇着數，其他位都冇着數㗎，得呢3個位最有着數。呢啲位打你可以守呢度，呢啲位打你呢度一定有啲位俾你守，或者你係直頭呢度趌高突破再回測再抽呢下，你可以守呢度，點都有隻腳俾你守。但係一切呢啲唔關事嘅位，你想去加入咧，你都唔知自己守邊，咁你個 trade 就會變到好核突，即係譬如呢度入㗎嘛係嘛，無啦啦會入啊！咁你守呢度啊？咁打邊度啊？打呢度好啊？定打呢度啊？啱唔啱啊？你發現呢3個點就係永遠都係止蝕同埋個止賺，你都係一個好靚嘅位嚟嘅。就算呢度係咪啊？止蝕擺喺度，止賺第一格都已經抵玩啦，潛在更高。呢度突破咗後，呢啲位止蝕喺度，止賺1比1，哇！潛在更高，永遠都已經抵玩咗。你任何中間嘅呢啲嘢全部都戇鳩，所以你根本呢個 play 本來個設定就係要咁樣支持阻力開橫行。唯一抵玩、值得玩、聰明人有智慧嘅人玩嘅就係 2B 回測同突破回測，就得呢3個攻擊點啫。咁你成件事就好清楚㗎啦。OK， 歐羅先講啦，係無數咁多嘅呢啲，你自己無數咁多睇都睇到類似嘅嘢。係啊，我啱啱去講嘅嗰個範疇就係呢度啦，就喺度啦。咁你自己去睇都得啦。呢啲我諗係咪啊？本身呢度已經係一個橫行，抽翻上嚟波段禁區有個橫行回測。咁當我哋一突破後，你咪捉細嘅嚟睇咯，即係睇下有冇啲機會俾你去搏咯。而呢個好好咧，呢個位就係咁啱，我自己又係一個波段，佢自己本身已經係一個波段。嗱。呢個 case 咧同頭先嗰個比特幣嗰個咧係一樣嘅，不過就細咗啲，但係諗下係一樣嘅。你睇下呢度跌，本身有個升嘅傾向喺度，佢閘住咗，咁佢呢度一踩爆佢，佢唔跌，佢就升，呢度係吉就快。嗱，我冇心㗎，我頭先嘅時候都唔知道有嚿咁嘅嘢度，即係呢一個位係吉㗎嘛，呢一個範圍係吉㗎嘛，直到呢個頂嘅時候佢都係吉嘅。你哋肯同啲圖表咁樣有意識咁傾下偈，你就發覺係好好玩嘅，係嘛？頂底
到呢度，呢個開突破，係咪一踩 boom 咁佢飛得快啲咯？好快嘅呢度，佢一下搞掂啦。因為吉佢就快，你知道市場嘅特性就係一吉就快，一真空佢就快啊。咁所以你有陣時係可以預判到呢啲快嘅位嘅時候，你就搏呢啲咯。不過呢就好窄啦，有句好窄，我就即係純粹見到啊，同你提一提，咁啱又攞翻個例子咁樣啫。但係呢一個位本來想講嘅就係呢種咯，最 standard 嘅係咪啊？到支持位開橫行係嘛？開橫行有個二 B 先㗎，其實人哋都係咪？呢啲二 B 都有啲收復位俾你睇到晒㗎。要一定要好好地去觀察啲動能，呢個我覺得都係好想講埋頭先啦。即係所以有個二 B 喺度係咪？咁啊有啲咁嘅嘢咯，跟住再嚟咯，橫行突破上咯。最後突破埋，跟住波段嘅618，再加橫行頂飛，係啦。呢啲咧嗱做個實驗啦。通常呢啲咧佢咁樣深啲上嚟咧，呢度都一定有啲禁區喺度嘅。如果唔係佢冇得咁樣行嘅，即係個價一定有個原因嘅。佢唔會佢中意點就點嘅，唔會咁樣嘅。每一個 wave 咧一定有個原因，係爭在你有冇需要揾個原因出嚟嘅啫。我哋就當玩下。嗱呢度咧就有個咁樣嘅位，即係呢一個係其中一個潛在回調點，冇問題啦，係咪？所以市場會喺度彈，但係佢之後彈，你見到彈唔高，呢一段彈唔高，佢收復完呢度，佢彈唔高，佢冇力啊！如果佢呢度咧發力啊係3支砰砰砰，咁你一定係呢度吸，跟住再瞓啊，通常都係咁啊。佢呢度咁樣行咗上去就真係震 ，OK， 跟住呢啲位拍條線。以前睇圖都係咁樣㗎咋，即係我揾啲焦點啊，點解睇到有時啲嘢可以知道點解啊，啲勢啊，啲禁區點樣換啊，其實都係咁啫嘛，即係就係先喺大圖揾咗啲關鍵點出嚟先，跟住拍條線喺度，然之後翻去閲讀下啫嘛，即係睇下佢位喺邊啫嘛，即係睇下點解佢會咁嘅咧，有咩嘢咧，咁你係咁樣好奇啫嘛，一定係咁樣嘅，呢啲係啲定局啊。係咪咧？係嘛？跟住然之後佢要破嘅都係呢啲嘅，位畫完呢度上嚟，位畫完呢度上嚟，死圖就係咁樣玩得多咧，你會越嚟越好嘅。26年我真係希望大家多啲做死圖嘅訓練、死圖嘅轉換、死圖嘅思考，你會有咩嘅好處？有咩好處啊？故事嘅閱讀能力啦。時空切換啊！我反而覺得呢一個咧係大家好弱。切換個切字突然間唔識寫添。切換邊個切啊？呢個切咩？唔係呢個切，呢個切。好似係呢個切又唔係呢個切，真係慘啊！而家個腦有問題。唉，唔緊要啦，即係轉時空嗰個能力咧，你會更加熟練嚇。跟住然之後啲故事能力，而故事能力就好。故事閱讀能力係好多嘢配合㗎，真係即係一啲禁區換嗰下啦，即係攻守互換嗰啲位啦。如果嚴格嚟講，啲攻守互換啊，啲動能啊，啲洗倉啊，啲意圖啊，意圖真係好緊要啊！意圖係大家比較弱嘅嘢，而點解？即係成日講話你有啲問題，呢啲問題有啲問題，我話俾你知，不斷話俾你知你有問題，你都唔會改到嗰個問題嘅。而點樣你先會令到呢個問題開始唔存在？你要改變咗你做嘢嘅慣性。而點解會有嗰類型嘅問題？即係你要留意唔到意圖啊，留意唔到呢啲嘢嘅問題係即係點樣嚟呢啲問題？係因為好多嘅你哋睇圖嘅時候唔夠細緻，唔夠慢，成日都想一望幅圖嘅時候咧，即係一望幅圖嘅時候，我哋就咁樣。即係你哋視點一望幅圖嘅時候咧，就好快啊！即係就已經係嗰種，畫知咗啦，嚟啦！呢度一條，呢度一條，呢度一條啦，跟住然之後就呢度一條啦，跟住拍啲位啊，拍啲線啊，跟住調整下啦，呢個又咁樣啦，呢度又咁樣啦，咁樣即係跟住就拍完啦，然後就已經攞一把啦，攞一把，好，所以又落到嚟呢度我就玩洗倉。好，睇完，即係可能咁樣就完啦。但係你話咁樣係咪唔得咧？我又唔可以話你唔錯，因為你講嘅嘢都啱。但係嗰個細緻度，有冇呢啲橫行睇唔睇到咧？呢啲細嘅橫行，
你諗下，如果你慣性左至右你咁樣去睇嘢嘅時候咧，你係每一個變點你都睇到啊！即係細至開嘅人，我本身咁樣落去嘅，咦突破咗咯喎，突破巴出咗，咁樣就要等突破回測咯喎。跟住佢個蛋糕喎，點解會彈嘅？哦，因為呢度喎，因為呢度拉過嚟，佢都係一個，佢係呢啲咁嘅位啊。咁你嚴格咪呢度咯，亦都係左邊呢度咯。咁咪合理嘅彈，唔係叫你鬧，唔係叫你買，跟住守呢度唔係咁，係知道點解會彈。你知道佢做緊乜，你而家係想聽幅圖做緊乜，聽佢講故仔，聽佢講心事咁樣。跟住佢又上翻嚟喎，佢上翻嚟嘅時候仲要咩？呢度有力嘅喎，呢度有力嘅喎。OK， 咁即係話，如果佢呢度咁樣蛋糕踩呢度係合理嘅喎，你多咗幾多位啊？咁就之後佢呢度佢仆落嚟啦，佢飛落嚟，佢又唔係喎，佢又唔彈喎，佢落翻嚟喎，跟住做橫行喎，咁你咪知咯，突破巴見唔到嘛？係嘛？突破巴已經出咗嚟啦。咁你咁樣睇嘢，你就會仔細好多啊，回測。OK， 但係如果你慣性地成望嘢都係一嚿嚿，即係攝影相式咁樣望嘢，即係你個視點係咁樣望嘢，你唔係左至右咁樣望，或者如果你問我，其實係兩個角度都有咯，兩個角度一齊嘅，即係我都有嗰個相機望嘅嗰個視點嘅，即係我咁望幅圖我都睇到個規模嘅，即係嗰個規律個規模都望到嘅，但係中間嘅細節啊嗰啲我都一樣會睇到咯，即係嗰啲變異點喺邊度啊，邊啲係嗰啲爆開嘅位啊，你慢慢即係你都要開始有呢個訓練，你先會慢慢睇到噶嘛。如果你由頭到尾睇嘢都冇試過咁睇，咁你睇耐啲都唔會有噶。OK， 咁所以我認為26年大家多啲喺死圖上邊去睇，然後將個節奏放慢佢嚇。你要有嗰個感受就一定要慢，一定要慢，一定要慢。睇圖一定要慢，喺練功嘅時候一定要慢。你唔慢，你練圖都唔慢，你係冇可能可以夠細緻嘅。你唔夠細緻，你唔會接得到快嘅波嘅。OK， 咁所以睇嗰啲時候就放翻慢咯，解讀佢、閱讀佢、睇得明佢啊，咁樣為主。咁啊，今次俾呢3個成日都見嘅嘢大家啦，然後最緊要了解入邊嗰個原則、個本質，點解佢會咁啊？即係呢度究竟我哋玩緊乜嘢？點解順勢回調震盪嗰個邊皮位？我哋叫 RR play 咁多嘅 RR 可以着，點解？其實後邊全部有得解嘅，你全部都識解嘅。OK， 而呢啲 combo 特性擺埋一齊，佢哋會特別有優勢。OK， 第二嘅呢啲，佢個關鍵並唔係呢個 case， 呢個 case 咁啱有咁啊攞嚟呈現下啫，係咪呢度又係咁嘅樣嘅？頭先歐羅嗰個位呢度咧又係咁嘅樣嘅，橫行改變嗰個位又係咁嘅樣嘅。咁如果關鍵係咩？就係呢啲係吉有距離，收復咗反向嘅關鍵位，然後佢嗰段吉跟住轉換時空就可以有啲機會俾你去玩，俾你去答，或者你唔轉換都好，你知道方向上都有啟示。即係我成日都講，冇話一定要玩同一定唔玩嘅，只係話俾你知，你見到個市場咁樣行嘅時候，你有一個意識知道市場而家佢喺度轉換，佢個股仔行到咁，個股仔行到咁，究竟你要玩乜嘢？點樣玩？用咩工具玩？嗰啲係我哋人為嘅選擇。市場就永遠不變嘅，佢有自己嘅節奏，有自己嘅行法，佢永遠都係咁樣行㗎啦。我哋點樣玩呢隻 game 係我哋人為嘅選擇。好好地明白呢樣嘢，咁你就唔會有種限制，覺得邊個話咁樣就一定要咁做，你就唔會存在呢一種一定要咁做嘅限制，佢係唔存在嘅，佢係唔存在嘅。OK， 但係市場嘅行法嗰種規律係存在嘅。OK， 跟住就係嗰種啦，最簡單我認為到頂底等橫行，橫行就等一係就2B，一係2B 回測，一係突破回測，好好地喺死圖入邊去揾到呢啲嘢出嚟，去睇佢哋，去感受佢哋，仲要唔係揾到嚿嘢啊呢嚿係咁就算。揾到呢嚿嘢，4小時揾到呢嚿嘢，然後好似我頭先咁啊，拍翻啲關鍵位啊、啲直線啊咁樣睇下。當我哋用30分鐘圖啊、1小時啊、15分鐘圖去畫嘅時候，我哋又見到喺呢個4小時圖出現咗呢啲嘢嘅時候，佢用咩嘅形式去出現嗰種嘅機會 ？OK， 喺4小時圖出邊出現呢一啲咁嘅嘢，或者係套路講俾你知嘅嗰啲嘢嘅時候，究竟喺30分鐘圖、1小時、15分鐘圖呢啲入市嘅 time frame 入邊，佢會係點樣去呈現呢種機會？OK， 熟練佢哋，熟悉佢哋，睇到佢哋，feel 到佢哋，
當呢啲機會出現嘅時候，你先會慢慢感受到嗰種讓機會自行浮現。OK， 只有讓機會自行浮現呢個狀態觸發咗嘅時候，我認為嗰個好好嘅 trader 嘅狀態先至會出現。你唔會出現嗰種，你唔會處於嗰種日日都等緊機會、日日都揾機會嘅模糊嘅狀態，然後啲倉炒到一劈屎咁。OK， 只有保持自己嗰個最靜落嚟、最定落嚟、不動如山嗰個狀態，但係你又好豐富，你嘅眼好清，你嘅心好靜，然後等個圖自己行，啲資訊自己呈現，機會自己呈現嘅時候，你就知道呢個係你就會喐。呢個係最我可以嚟描述到佢最好嘅狀態咁樣。OK， 咁啊大家真係26年好好地去深耕啊！無論係你自己嘅耐力、你嘅心力，無論係技術上、資金上嘅呢啲嘅心力，好好去準備。26年好好去準備。OK，26年係一個可以準備、可以深耕細作嘅年份。我認為唔係一啲好大好爆嘢嚟嘅，係一啲比較比較模糊、比較震盪動盪嘅一啲階段。但係嗰種嘅爆發等等嘅嘢，我認為會係喺27度、26尾27呢啲位，即係反正咩都好。26年你做深耕細作嘅嘢咁樣去做咧，一定係有着數，一定有着數。即係縱觀，就算點樣去預唔預測都好，26年你做呢樣嘢，你都係有着數。OK， 咁啊長期嗰啲點樣？之前講嗰啲咩股嘅部署啊，點樣以資震盪市啊，跟住向上行，跟住用股嚟吸啊，嗰啲思維都同大家講過啦。咁大概個邏輯都係咁樣去做。OK， 咁啊希望大家越嚟越好，亦都希望即係呢個 trading community 呢份群組嘅呢件事，可以喺有序同埋一個好嘅規劃入邊咧，繼續去行。我自己即係26年，大家會睇到㗎啦。有啲即係始終多方嘅嘢，唔係我一個人做晒所有嘢嘅情況下，個速度啊等等嘅嘢一定會慢啲。但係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到一種慢，即係方向啱、人選啱係重要過快，又冇人逼你，又冇人催你，讓佢慢慢地行去嗰個位置係會比較好一啲。咁但係個 target 上啦，我自己希望26年嘅 quarter 3、4咧，可能有啲實體啲嘅嘢可以做到一啲點撥，做到呢啲嘅即係調整、修正、點撥嘅嘢會多一啲。而家有可能都要講緣分啊，講機會啊，講咁啱你出嚟見到面啊，你又有即係或者即係你有成績，跟住你有自己嘅一啲嘅想精進嘅地方，你主動地聯絡我啊，咁又有呢啲機會咪做下咯。OK， 如果唔係，但係即係有個空間、有個場地去做，都係我自己覺得嗰個畫面都幾好。但係就要啲時間要啲時間先會出現嗰啲嘢，亦都即係唔係主軸咯。但係即係呢件事係放喺我心，即係喺個心上邊有呢個念啊，呢個念喺度，我就始終都會認為念念不忘就必有回響。OK，咁我哋26年就祝大家好運，拜拜。